大家好，我係貓哥啦。啱啱就 PBR 嗰部 MC12就介紹完啦。咁啊，當然另外一部唔少得嘅就係 Kato House 嘅警車啦。咁呢架警車又係 GTR 34嚟嘅。咁今集咧就喺外觀上面去同大家一齊去分享啦，同埋睇下車身上面嘅一啲細節啦。咁啊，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啊 ，and the English subtitle is now available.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. Let's go！ 好啦，今集咧當然亦都係冇歷史㗎啦。咁嗱，呢部車咧其實喺整體嘅車架以及結構方面咧，我已經大家可以睇翻右上角嘅資訊欄咧，就可以睇翻關於呢一部車。我對上嗰部係講大黃蜂嘅設計方面咧，會有啲乜嘢嘅唔同啦。咁今集咧主要我哋從外觀方面去講少少簡單咁樣去講啦。咁啊大致係咁啦。咁我哋即刻去拎上去同大家一齊去睇下啦。好啦，大家已經見到呢部車啦。咁其實咧，我都冇諗過咧，原來日本警車嘅拉花咧放咗喺Kato House上面咧，居然係毫無違和感之餘咧，仲十分之有型嘅。咁呢一個黑白色嘅效果咧，你哋唔好睇少啊！真係以為話好容易做，但係其實咧，因為Kato House喺整體嘅包圍方面咧係非常之突出啦，又凹又凸，跟住又好多轉角位啦。咁喺做工方面咧，的而且確要做一致性嘅感覺，即係由車頭呢一條線啦，去營造一條平均嘅線，喺任何嘅角度方面都會睇到一個一直線嘅半黑白色嘅熊貓色咧，係唔容易嘅。因為你哋以為喂，其實一條線啫，間色啫，咁你睇清楚就會明白，其實真係會有啲唔同嘅。嗱，咁今次呢一隻白色咧，喺整體嘅厚薄度方面咧，咁我都覺得OK 啦，都唔會話十分之厚嘅，亦都係喺水準之內嘅一個作品啦。咁啊值得留意嘅，當然最重要嘅就係車頂嘅呢一個帶有咁有概念嘅警燈啦。因為其實過往如果即係咁講啊，如果用翻普通嘅警燈咧，成個感覺就會好古怪嘅。咁但係佢用一個概念式嘅警燈咧，成個效果就靚好多啦。另外咧，當然就唔少得啦。每一次呢啲車都係可動嘅配件，當然就係車頭冚嘅部分係可以打開噶啦。嗱，咁今次呢一副咧就唔係用翻之前嘅一啲機器嘅款式啦，反而咧佢有用心去做一啲，雖然大家會話係同一款式，咁但係個問題係你同一款式裏邊肯花心思都可以變成另一樣嘢噶嘛。咁今次呢一款咧又用翻 Nismos 嘅機器啦，咁Nismos 嘅拉花依然會睇得到嘅。咁呢一副 RB26嘅強勁怪獸嘅機器啦，經過改裝之後就馬力非常之大嘅。嗱，咁整體嚟講咧，車頭我哋叫做上面嘅呢一個三角形嘅質感咧，亦都豐富嘅，我自己咁睇嘅。尤其咧兩邊嘅平均度啦，都唔會話有啲咩異常嘅，非常穩定嘅。咁另外最後一樣嘢啦，既然叫得 Kato House，除咗尾翼嘅部分有 Kato House 之外咧，佢亦都今次加多咗一句咧，係我估咋嚇，應該係佢哋想表達嘅嘢，就係呢一個 build human race。咁可能真係佢想玩一啲唔同嘅風格啦。我諗應該會唔會係佢哋日後都想要嘅嘢，定還是設計師阿 Jun 想表達嘅嘢咧？咁大家可以去睇下啦。咁日後有冇機會再見到呢一句説話咧？都我哋一齊去睇下啦。咁尾部分嘅部分結構咧，都同普通嘅 GTR 差唔多啦。最特別嘅地方因為係咩咧？就係經過咗黑白間花之後咧，呢條死氣喉咧分外地閃啊！因為黑色襯銀色係非常之突出啦。咁白色襯一啲燈嘅部分咧，都做得唔係差嘅，都幾好嘅，而且穩定啦。車架嘅部分啦，亦都係用翻一個黃色嘅質感啦，去帶動裏邊車內邊嘅一啲結構嘅。我覺得幾得意嘅，成個效果出到嚟冇諗到，即係會有一刻咧，你會覺得現實世界係咪有曾經出現過類似咁嘅嘢？雖然當然啦，GTR 嘅警車我係見過啦，日本好耐以前啦。咁但係即係而家如果見到呢一部車，大家喺條街度行，你哋又會覺得點呢？係啦，好啦，今次就比較簡單少少啦。咁我哋去進入可購買指數啦。
好啦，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，咁其實有儲開 Kaido House 呢個系列都不妨一定要有嘅嚇 item 啦。咁其實呢一款車我會俾佢8.5分啦。咁啊，本身呢架車已經有一定嘅 fans 啦。咁作為更加有隱藏版嘅朋友咧，就更加開心仔啦。咁啊嗱，呢部車未來唔知會唔會升值咧？咁但係都係講一句啦，呢款車係一個必修嘅 item 嚟嘅。咁啊，警車比較少出。即係咁樣嘅題材啦，係啦，咁大致係咁啦，咁我哋去做總結啦。好啦，咁大家睇晒成部車啦，嗱，咁嚟緊咧仲有啲咩車咧就未知嘅，咁但係如果有嘅話，我都會開俾大家啦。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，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，最緊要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。最後歡迎你訂閱我個頻道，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